Yeah. 嗱呢把鑽咧，都叫短身啦，咁我就可以咁樣入。咁然之後咧，要諗啲計啊，因為咧，嗱除咗咁嘅鑿，要一個錘仔一個鑿，明白？嗱而家連嘴又唔得嘅，我一定要咁樣。好啦，咁樣之後咧，有啲水嚟喺度，入埋啲嘴。好啦，跟住咧你移翻身，反佢嚇。因為客人咧又唔想開大個窿啊，所以我哋喺做嘢嗰度咧要花啲心思啦。上面好多電線啦，跟住咧攞翻落嚟做咩咧？我哋要入電啦，得唔得咧？係喎，唔得喎，要咁樣入，係咪咁樣啊？哇！翻唔到力，睇下先，轉唔到身添喎，點解？可能要短螺絲嘴喎，唔係長個長開又短螺絲嘴啊！好啦，我而家收到螺絲啦。好啦，螺絲批。OK， 搞掂。好第一粒。咁佢而家咧，好多啦，加多粒仲好，幾多粒話？咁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係喺呢個位置咧上咗粒螺絲啊，呢個位置，呢度，咁我會上多幾粒嘅。咁務求咧，佢唔會褪出嚟嚇。咁當然唔係就係呢點啦，我哋會另外一點喺呢度㗎。其實咧，俾個戒指我，加多戒指會好啲。戒指幾大？頭先嗰啲細戒指定頭先大戒指？大戒指嗰啲。好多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喺前邊咧加多個 L 碼，等佢唔會向後褪。除咗收完螺絲之後咧，呢個就係令到佢阻止個 L 碼。當我拉嘅時候咧，佢向後因為30幾 kg 其實 OK 嘅。咁再加埋呢度啦，我隻手傷晒，呢啲位置揩到，呢啲位置揩傷咗。好得 OK 個 L 碼。咁另外咧有粒6角頂住喺前面嘅，咁仲有一個加固嘅大型 L 碼，1、2個，呢度一個，嗰邊一個。其實我哋係用到呢一類比較厚料嘅，咁一路穿鏈啦，穿完鏈之後，呢度穿咗一條鏈之後咧，打孖穿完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喺上邊咧扣多個過山螺絲喺呢度所以就係穩陣嘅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打晒入去嗰啲裝裏邊啦，跟住再收螺絲分散，盡量分散壓力。最好彩啦，因為我哋唔需要成個盤拆開大窿，因為我哋一般做法咧就開一個大概8寸啊，起碼伸到手伸到工具嘅。但係呢個咧係大概4寸到咧，係好難伸工具。頭先大家見到咧，我係要拆電池啊，甚至我入批嘴咧都要係喺裏邊入啊，仲要用一隻佢又叫做全世界叫做最短嘅20W嘅電批啦。咁隻手咧都係有啲傷啊，因為我唔可以再開大，一開大咗咧個窿咧就會露光噶啦。本來我用呢把 Makita 都夠短嘅，咁但係咧呢把原來再短啲，咁真係爭少少咧我就入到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係呢度轉咗少少嘅，咁呢把咧就我專登，因為我哋通常做啲櫃內嘢啊，喺啲櫃裏邊轉彎咧，特別喺啲窿嗰度咧，我哋需要啲咁短嘅，但係要夠力嘅轉就係呢一種。仲有呢個開嘢咧，有時咧佢係靜嘅，佢係 quiet 啊呢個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牌子，我就喺韓國攞翻嚟嘅因為呢個牌子其實好多地方嘅，可能歐洲嗰啲冇咁細部，我認為香港都會有嘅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 model 叫做Quiet Hydraulic 呢個。好我而家開始收絲桿，收咩咧？收落去燈盤。收絲桿、收燈盤、落戒指，咁另外一粒咧會上落呢條木柱嗰度嘅，即係嗰條 joy 嗰度嘅。咁啱佢又唔係完全冇 joy，有一個 joy 咧就喺呢度。咁另外中間我就收絲桿㗎啦。咁啱我哋可以係啦，啱啱遮到嘅嗰邊。執翻身材啊，唔需要拆。如果拆咧，我哋好多功夫啊，又揾螺絲啊，可能會散會爛啊，啲花又要挑過啊。咁如果我哋慳咗好多時間，我諗住一日搞唔掂㗎，而家應該一日搞掂啦。咁我哋同時咧就清潔，小心翼翼咁樣清潔，因為啲地板一花咗咧，
係要賠好多錢㗎。今日就喺Kensington Charles 呢度，喺倫敦嘅 Charles Kensington 呢度咧就裝呢個吊燈。